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音響技術嘅大草，歡迎大家嚟到音響技術嘅 YouTube 頻道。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咁我哋第時咧有咩新嘅資訊咧，都會話俾大家聽嘅。我今次係要為大家介紹 B&W 801 D4 呢對全新嘅喇叭。嗱，咁啊好多發燒友咧，相信一聽見 B&W 呢個品牌咧，就會覺得佢係名牌中嘅名牌。其實 B&W 咧嘅全名應該係叫做 Bowers and Wilkins， 即係佢哋簡讀咧就叫做 B&W。咁但係發燒友咧就叫做 B&W 噶啦。咁我哋發燒友點解咁中意呢個 B&W 呢個品牌咧？嗱，因為咧佢有56年嘅悠久歷史，同埋佢產品嘅範圍咧係非常之廣闊。咁咧可以照顧到唔同階層嘅發燒友嘅需要，由入門級嘅初哥，或者去到中意聽 high end 嘅呢個資深嘅發燒友咧，佢都有產品能夠適合佢哋用嘅。而且佢口碑極佳，就以佢哋嘅旗艦級嘅800系列嚟講咧，好多世界級嘅著名嘅錄音室都係用咗 B&W 800系列嘅揚聲器咧，以嚟做監聽喇叭。咁啊，所以咧係極具代表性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好多發燒友都覺得用咗 B&W 喇叭咧係有一個質素嘅保證。咁啊，講起801系列咧，當然要講到1979年嘅佢個元祖級嘅 B&W 801啦。因為咧佢係當時音響界咧係第一對喇叭，高音、中音同埋低音單元咧都係用獨立嘅聲箱咧嚟安裝嘅單元嘅。咁啊，80年代開始咧就已經咧有啲世界級著名嘅錄音室咧，就好似我哋認為係全世界最佳之一嘅 Abbey Road 咧，都係用咗 B&W 801咧係嚟做佢嘅監聽喇叭嘅。換句話嚟講，我哋好多發燒友認為係一個天碟級嘅錄音咧，都係經過 B&W 801咧呢一個喇叭嚟做監聽。咁你諗下，可想而知佢嘅認受性咧係有幾高啦。第一代801嘅中音單元聲箱咧係用木製做嘅。咁 B&W 喺1982年咧就推出801F， 咁中音單元嘅箱體咧就改咗用 fiber crack， 即係纖維同埋石屎混合製成嘅。低音聲箱內置以 MDF 製作 Matrix 矩陣支撐模組嘅 Matrix 801S2咧，就係1987年面世。咁1992年咧就推出咗改良版嘅 Matrix 801S3。2002年 B&W 咧就推出咗獨立型號嘅旗艦 Signature 800揚聲器。咁低音聲箱咧就採用咗2隻10寸嘅低音單元。2005年 B&W 咧開發出25mm 嘅鑽石振膜高音單元。咁啊，採用鑽石高音單元嘅 800D 系列咧，就喺同年面世啦。呢個時期 800D 同801D 兩個型號咧係同時存在嘅。2010年 B&W 咧就推出咗 800D 系列嘅第二代，咁型號咧就以 Diamond 咧就取代 D 呢個英文字母。不過咧801呢個型號咧就已經消失咗啦。2015年800鑽石系列嘅第3代開始面世，型號咧就係 D3， 不過咧係仍然冇咗801呢個型號嘅。到咗廠方創立55週年嘅2021年咧，咁 B&W 咧就宣布推出800鑽石系列嘅第4代，咁就即係咧800D4 系列。不過呢次有啲奇怪，今次 B&W 推出800D4 系列咧，反而咧就見唔到800D4呢個型號噃，就反而咧一個與上一代800D3差唔多樣嘅新旗艦型號咧，就命名為801D4。咁 B&W 廠方咧就有以下嘅解釋嘅。
B&W 喺1979年呢係推出第一個800系列嘅型號呢，就係801。咁第一款放喺 Abbey Road 錄音室嘅 B&W 喇叭呢，亦都係801。咁2021年呢係 Abbey Road 錄音室呢創立90週年。咁為咗紀念呢個特別嘅時刻，以及801呢個型號嘅代表性呢，所以廠方決定呢就將新系列嘅最高型號呢係改翻做801啦。同時呢，亦會將放喺 Abbey Road 錄音室裏邊嘅800 D3呢就換上801 D4。咁究竟801 D4有乜嘢重大改進呢？首先，低音聲箱同埋中音單元雙體交接之處嘅斜面頂板呢，係由以往嘅木製呢，今次呢係改做全鋁合金製作，而且係鋪上英國高級品牌 Connery 嘅生產嘅皮革，既堅固紮實，又收高貴外觀之效。其次係安裝25mm 鑽石振膜高音單元嘅實心鋁合金車製嘅水滴型管狀容器呢，係加長至接近30 cm， 咁樣不但令個鑽石振膜嘅高頻響應更加開放，而且更容易呼吸。咁佢同中音單元雙體嘅接合點呢，亦由單點改為2點退偶，更加穩固之餘呢，亦都有更佳嘅避震能力嘅。咁講到呢度呢，或者有好多朋友會對 B&W 嘅鑽石振膜嘅啞銀灰色，而唔係常見嘅閃亮透明呢，而感到有啲奇怪嘅。咁其實呢，佢都係採用相同嘅化學氣相沉積，即係 CVD 技術製成嘅，只不過佢係加咗上白金保護塗層呢，咁啊所以變成呢個啞銀灰色嘅啫。此外，150mm 嘅 Continuum 嘅 FST 音盤中音單元嘅製作呢，都有啲嘅新思維嘅。佢棄用咗發燒友俗稱蚊香嗰種纖維彈波，咁啊改咗呢係名為 Biomimetic Suspension 嘅仿生中空懸掛支架。咁呢個革命性嘅設計呢，大幅減少音盤背波嘅氣壓，從而減少中頻嘅音染，而且提高清晰度。至於用實心鋁合金車製用嚟安裝中音單元嘅獨立渦輪引擎型雙體呢，亦都有改進。咁腔體裏邊呢，除咗設有5角星形嘅放射式支架之外呢，亦都裝咗3隻叫做 TMD Tune Mass Damper 嘅圓形金屬阻離器嚟吸震。而中音單元呢，亦有一條長螺絲喺磁鐵嘅後方呢，伸往雙體末端呢撐實作固定嘅。中音雙體同埋低音雙體嘅連接點呢，都係採用新嘅耦合避震設計。咁801 D4 嘅 Matrix 矩陣支撐呢，從以往嘅 MDF 呢，今次又改咗做實木夾板。支架正前方嘅橫切面呢，係加上鋁合金部件，並且以黏合劑同埋螺絲嚟加固嘅。喺反向包覆式嘅聲箱前帳板後邊安裝咗雙10寸低音單元嘅位置呢，就鑲嵌咗2大塊鋁合金面板。咁250mm嘅 Aerofold 音盤低音單元呢，係先裝上金屬外框，再直接鎖喺鋁合金面板之上，咁樣呢就可以將諧震係減至最低嘅。此外，分音器嘅元件同埋線路板呢，係直接鎖喺聲箱鋁合金背板之上。除咗可以減低敏感嘅電容器受到聲箱內嘅氣壓影響之外呢，仲有助散熱嘅。咁801 D4 嘅聲箱底部呢，係圍住向下發射透氣管嘅位置呢，係裝上咗一塊鋁合金底板嚟進一步加固，令聲箱呢更加寧靜嘅。咁最後801 D4 嘅底座設計呢，係明顯經過深思熟慮，完全係為咗用家着想嘅。全金屬底座嘅底部呢，喺4個方位呢就設有4個轆，4支 M12 附有大型絲帽嘅粗身螺絲腳釘呢，係以二前二後嘅方式嚟安裝。咁後邊2支腳釘嘅左右兩邊呢，係各有一支可以從底座嘅頂部呢係調校高度嘅長螺絲栓。當用家要為801 D4 擺位嘅時候呢，
咁4個轆咧就可以發揮咗自由移動嘅功能，又可以推嚟推去咧，係方便到不得了嘅。當你選好咗擺位嘅位置之後咧，就可以將4支腳釘咧係擰落嚟，將個喇叭承起，跟住再鎖緊腳釘上面嘅螺絲帽咧就嚟加固。如果你要保護地板，咁可以喺腳釘上邊咧套上附有磁吸嘅釘墊。咁由於抵咗後方嗰2支腳釘咧係相距較為接近，咁為咗避免用家因為意外咧係而推歪咗嗰個星箱咧，咁啊只要將2支長螺絲栓咧向下扭，直至啱啱掂到地面為止咧，咁就可以收到安全加固之效噶啦。咁呢整個底座嘅設計咧係的確精明嘅，唯一唔方便嘅地方咧就要揾人幫手啦，因為個喇叭真係實在太重嘅，咁啊先至可以成功咧係調整腳釘嘅高度嘅。只要你細心仔細觀察眼前呢對801D4，再輕輕用手去摸咧，雖然佢只係鋪咗張 Satin Rose Nut 嘅木皮，而唔係閃亮嘅鋼琴漆，但係整體製作咧係仍然係無懈可擊嘅。高音頭同埋中音頭嘅焗漆，鋪上 Connolly 皮嘅斜面箱頂，單元嘅裝嵌以及金屬部件嘅接口位咧，在都顯示咧係 B&W 麒麟揚聲器嘅王者風範，我實在係揾唔到任何瑕疵嘅。今次試聽咧，我係用咗3隻碟咧係嚟考驗下呢個 B&W 801D4嘅威力嘅。第一隻咧係近期嘅熱門碟，係 John Williams 同埋柏林愛樂咧就演出嘅 The Berlin Concert。就以開場曲 Olympic Fanfare and Theme 為例咧，咁801D4咧將柏林愛樂精神抖擻嘅頂尖狀態咧就盡顯無疑嘅。咁柏林愛樂嘅小號手咧，為咗迎合 John Williams 嘅口味咧，而轉用咗聲音更加璀璨明亮嘅美國製嘅小號，嗰種整齊啦、合拍啦同埋嘹亮嘅金屬質感咧，係播得非常之細緻嘅。嗰種直衝雲霄嘅氣焰同埋餘音裊裊嘅空間感咧，重現得非常真切。定音鼓同埋低音大鼓嗰種敲擊嘅質感咧，鼓皮嘅震撼咧，嗰個镲嘅輝煌同埋亮麗咧，係同樣播得全真全神，絕對咧有帶你翻去現場感嘅再生能力。擺啱位置嘅801D4咧，不但止完全得晒箱，聲音嘅能量感同埋密度咧，係能夠將整個試音室咧係完全填滿。與同級嘅喇叭相比咧，佢的確係啲超班㗎。第二隻咧係好多靚嘅女聲所組成嘅呢隻 The Wonderful Sounds of Female Vocals。呢一隻咧係一隻非常之著名嘅考驗人聲重播女聲嘅一隻天碟嚟嘅。嗱，聽 The Wonderful Sounds of Female Vocals 咧，咁啊 Julie London 唱嘅 Cry Me a River 咧，哇！開頭嗰啲大牛筋咧係彈力驚人嘅，有質又有量。咁啊，吉他嘅輕掃咧，完全襯托起 Julie London 清脆而又懶容嘅迷人嗓子。不但信息嘅細節多得驚人，咁人聲喺音場裏邊咧立體浮現，吸引力大增嘅。第三隻咧就係打鼓嘅天碟，呢個係廣州大鼓20年紀念版。咁係一個廣州鼓藝團咧嚟到喺全世界啦，話香港啊、台南啊、外國嘅地方咧係一個現場演奏嘅版本嚟嘅，係輯錄而成嘅。嗱，重播廣州大鼓20年紀念版裏邊嘅打鼓山傳奇咧，哇！801D4咧，不但有能力將我帶到演奏嘅現場一樣，一個2.6米同埋4個1.8米大鼓嘅超級震撼力，其餘20幾個捽鼓、鉸鼓、鍵鼓同埋大鼓嘅敲擊，
以及鼓棍互擊嗰種浩瀚場面呢，不但有氣勢，而且又有條不紊，層次分明。激昂處呢又有萬馬奔騰，哇！聽到人無比興奮，熱血沸騰㗎。B&W 801D4嘅零售價呢，只係32萬。咁為一個擁有悠久歷史揚聲器名牌嘅旗艦產品而言呢，我認為取價係非常之公道。如果你仔細研究下佢個設計理論，同埋欣賞嗰個近乎完美無瑕嘅製作工藝呢，再加上佢嗰種超卓全面嘅重播音效呢，32萬絕對係賣大包嘅價錢啦。